今日玩螳螂山啊，東面啊，上次玩過㗎啦，今次咧就再玩一次。上次就探路啊，今日正式應該係好玩好多嘅。今日4個人啊，計埋我，呢個就係起步點啊。好熱啊！今日20幾度，27、8啦，估計。呢個就係活泉一街。好啦，咁一陣間我哋就會向嗰邊落山嘅。哦，呢個係入口嚟㗎，螳螂山東面啊，上山位啊。嗰次我哋行呢邊啊嘛。好，見到樓梯就要停。上山道路由此上，呢個位啊，要抬咯。上山㗎啦，好，推車上。上山道路由此上啊，唉。嗰度有指示牌寫有上山嘅路。好，唉，